哇！今日晨早流流，咁早就要出發啦。咁康 Sir 就要衝出香港，去邊度呢？就係去珠海啦。好朋友咧，遠東幕場咧就邀請我哋去參觀佢哋嘅廠房。而家車程應該要仲有個幾兩個鐘，太眼瞓，都係繼續瞓一瞓先。坐咗2個鐘頭車，我哋終於嚟到珠海啦。你會見到個身後咧，其實就係遠東製造珠海有限公司。其實即係都係咧遠東幕場嘅分公司嚟嘅。陣間我哋就會睇下點樣去製造一件幕牆啦，點樣組裝啦，同埋最後點樣去包裝好之後咧，去運到去香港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出發啦！其實我哋身後咧就已經係佢哋玻璃幕牆嘅製造嘅工廠啦。其實佢哋呢度咧係有10條嘅生產線，每一日製造緊300至到400件嘅幕牆。先帶大家去睇下個廠房先。你會見到入面其實好密集啦，好似流水式作業咁樣。其實大致咧佢分為5個區域嘅。第一個區域就係開料，第二個區域就係加工。第3個區域就係組裝，第4個區域就係接膠，最後就係包裝，最後就係運送返嚟香港啦。細節嘅內容我哋就入去睇下啦，我哋行啦。嚟到第一個位置啦，就係開料區。你會見到一啲而家我身後咧，其實係啲好長嘅鋁料。慢慢經過切割機切返成啱嘅尺寸。之後愛嚟做成嗰個窗門嘅框，同埋愛嚟安裝個玻璃㗎。所以你會見到第一步就係個尺寸要啱，啱完個尺寸之後，界完之後就可以慢慢去到下一個步驟啦。我哋慢慢行過去啦。嚟到嗰個身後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呢個係加工區啦，佢哋俗稱叫做機加區。機加咧，即係顧名思義咧，佢哋用機械嚟去做加工。你會見到個背脊呢啲鋁料咧係有窿啦，同埋愛嚟有時會有啲切割嘅機痕嘅。所以呢啲位置咧，佢哋就叫做人手加工啦。陣間我哋會介紹埋另一個咧，就係去全自動化加工，連人手都唔需要㗎。喺我身後咧，你會見到咧就係一道全自動化嘅加工機械人啦。你會見到其實佢係全自動，就唔需要有人手嘅。佢淨係得返個人手咧，淨係愛嚟操作部機。減少會工作意外啦。同埋令到佢咧更加準成嘅。其實組裝區咧就係將4個起料或者橫料係合返埋去。之後再裝返啲馬仔，裝返啲膠邊。裝埋啲膠條，再黐翻膠，形成一個框，之後愛嚟放個玻璃嘅。講咗咁耐都未見到玻璃，我哋行去望下啦。喺我身後咧就係吊運玻璃同埋組裝玻璃。組裝完擺完玻璃落去，下一步係咩咧？就係打膠啦。我哋去打膠啦。我哋嚟到打膠啦，打咩膠咧？983進口結構膠。天氣問題啦，冬天啦、夏天啦，係咪？一般係咧嗰個溫度咧係3到39度，然後咧濕度咧30到90度。所以唔怪之我哋入到嚟好似涼涼地咁，因為就係要控制個溫度。係。聽上嚟咧都好嚴謹喎，同埋都好專業化喎。因為嗰個結構膠咧係我哋幕牆個最重要一個環節啦，所以嗰個工藝咧要求係非常之嚴謹嘅。依家打完膠之後咧就關膠，嗰個結構膠要關住，關完膠咧就基本結構膠已經打完㗎啦。而下一步做面膠，然後裝埋嗰啲配件。呢度都好多膠嘢喎。打完結構膠，係咪仲有好多膠未擠咧？係。仲有一個防水嘅面膠，揸住呢個咩嚟㗎？嗰個係一個小面板，就係塞喺嗰個膠縫
咁啊，塞完入去，跟住再擠膠喺面。喺面哦，咁啊令到佢更加飽滿，同埋唔使擠咁多膠啊。係，仲要做埋保護。哦，好啊，咁我哋陣間去睇下啲保護啦。嗯，咁啊，我都知咧，保護咧其實都分好多種喎。咁啊，有邊幾種咧？我哋個一般係分3層㗎。第一層有嗰個手機靜電膜，就係嗰個 W 槓200厘。第二層就係藍色嗰個靜電膜，又 N 槓300厘。第3層咧就係嗰個中空板。呢3層嘅作用咧就係嗰個保護防止我哋個石屎水泥撞親我哋個單元件，係一個比較重要嘅保護嚟㗎。我哋之前見到啲玻璃咧係有好多膠水印嘅喎。我哋嘅藍色靜電紙啊，佢有一個非常大嘅特點啊，就係我哋黐上咗單元件之後1到2年啊，搣落嚟之後唔會留痕。哦，最緊要係冇咗嗰啲膠水印，如果唔係之後就清潔嘅時候清潔好麻煩。另外一個就係我中空板加咗嗰個阻燃劑啊，佢哋會有一定嘅阻燃能力㗎。保護咧都好安全啦，咁啊最緊要咧係令到佢個玻璃咧冇咁容易花同埋崩。咁啊講完保護，我哋去睇下點樣去試水咯。好，得啊，冇問題。呢個係我目前嘅嗰個試水測驗啊，主要係對我哋嘅試性、一個水密性啊、風性之類嗰個測試。我哋嗰個試水啊，採用嘅係全自動試水嘅流程。第一步就係我哋個單元件調到我哋個試水架上面，佢就自動運輸到我個自動試水池呢度。一般大概係25分鐘左右。試水測別最大嘅優勢就係咧，佢可以自動計算嗰個單元件嘅厚度。再計算佢應該壓落去嗰個水幾深，就完成我哋呢個測試，回到我呢度呢個傳送台上面。後面我哋質檢再 check 再檢查下嗰個有冇問題。最後面如果冇問題，我哋質檢會測試一個報表去確認嗰個目前試水係冇問題嘅。哦，好啊，咁啊多謝晒你講解成個試水嘅流程。咁啊，廠都冇晒人啦，咁啊唔好意思搞到你 OT 啦。冇事冇事啊，但應該大家都係應該嘅。咁啊，其實成個廠咧，我哋都大致睇完啦，由開料、組裝去到試水，其實成個幕牆嘅製造咧係非常之有工序化同埋專業化嘅。咁啊，所以如果你話個人建議咧，如果你話係少少崩啊、少少花啊，情願咧呢啲玻璃咧，我哋情願係接受打磨。因為如果你話係夾硬要換咗件玻璃嘅話咧，其實好多時你有機會咧現場施工係未必好似做得原廠做得咁好。咁啊有機會你話例如擠膠嘅時候有啲沙有啲塵積咗喺入面，令到個結構或者一個玻璃膠擠得冇咁好嘅時候，之後就容易有漏水。咁所以如果你話係避得嘅，就盡量都係修補或者唔好處理啦。咁啊如果你話去到崩咗爛咗，咁啊局部要換嘅話咧，就情願有時換玻璃嘅時候咧，要望清楚啦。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啊，我哋要趕車翻屋企啦。記得驗樓要 flat check 啦，拜拜。